嗱，靚仔，捉賊呢嘢就唔係講玩嘅，有咩未完成心願、未講嘅嘢講埋佢。我老豆喺我細個嗰陣同我講過一個已經失傳咗嘅故事，我一路都好想同人講。從前有一個佛寺，呢個佛寺嘅香油不嬲都唔多噶啦，但係都有一個主持，就同埋有一個寶鞋仔喺度掛單嘅。但係有一日個主持就同個寶鞋仔講：寶鞋仔，我睇怕你住埋今日呢，你聽日都要走啦，因為到咗聽日我師傅翻嚟，我師傅見到我呢2年冇乜點做過功課，就一定帶我雲遊四海走去修道。你聽日都係走啦。寶鞋仔聽到，喂，你師傅咩咁巴閉啊？聽日等我嚟應付佢。好，於是又信佢一鋪，果然聽日呢就等個寶鞋仔嚟到應付呢個高僧。第日呢個高僧果然嫁到呢個佛寺，哇，佢雙眉長過鬚，好犀利。一入嚟，個高僧望住個寶鞋仔，四目交投，即刻開始切磋。個高僧拍一拍自己個頭，個寶鞋仔咧揼一揼自己隻腳喎。高僧拍一拍個心口，寶鞋仔咧就拍一拍個背脊。高僧於是遞起2隻手指，而個寶鞋仔咧就遞起4隻手指。高僧最後舉起5隻手指，而寶鞋仔就舉起1隻手指。高僧即刻就落荒而逃，直往山下奔去。呢個主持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師傅會好似輸咗咁樣走落山嘅呢？連忙衝落山問翻師傅：師傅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師傅話：哇，犀利啦！我頭先喺個佛寺裏面見到一個道行非常高超嘅小童。呢個小童我同佢講，我頭頂36天宮，佢就話佢腳踏72地獄。我同佢講，我胸懷人緣，佢就話佢背負乾坤。我同佢講，我有哼哈二將，佢就話佢有4大金剛。我同佢講，我有5行大法，佢就話佢有中庸之道。咁犀利，我唔走，等出醜咩？呢個主持聽到就連忙衝翻上山，問個寶鞋仔：寶鞋仔，真係睇唔出原來你咁有料到啊！寶鞋仔就話：有咩料到啊？你個咩高僧師傅冇鬼用嘅，衣衫襤褸，一入嚟就同我講要補帽喎。我話我補鞋㗎噃。咁跟住佢又同我講要用胸皮，胸皮咁貴，睬佢都傻啦，梗係用背皮啦。咁跟住佢又話我出2文錢啦，2文錢就梗係4文啦。咁跟住佢又話：唉，咁咪教我唔制啊。咁我話唔制啊。咁你啦，好唔好笑啊？